大家好 Peter，視跑員1號 Y 啊，冇錯啊！見到我哋兩個又係呢個啱 channel 成 Y Love Run 嘅時段啦。今日咩環節咧？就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嘅咩比賽咁好玩啊！咁啊，今非常之榮幸啦，我哋 Y Love Run竟然被邀請參賽啊！仲係一個10K 嘅計時賽添啦。咁啊，而且係對制嘅喎。咁但係大家知道我哋 Y Love Run 都3條友啫嘛，唔係我你再2號，咁啊2號又唔得閒咁樣，兩條友削噶嘛，所以今日重金請一班 Y Love Run 之友同我一齊落場，增加呢個聲勢啊！即係大家睇下幾咁聲勢幾咁好睇。喂，屌呢班臨記俾揾翻嚟咁削嘅，喂，屌你搞唔掂喎！喂，冇計啊，都冇budget。喂，俾咗錢嚟㗎，就係夠買一個飯盒做阿哥。屌你咁樣搞唔掂，兩個飯交一個，兩個飯盒，兩個。喂，嚟啊喂！好，咁啊，今日究竟呢一個係咩比賽咧？咩人搞嘅咧？咁點解咁巴閉可以請到咁多跑會嚟一齊玩咧？不如叫佢出嚟傾下偈先啊！好啊！跑將軍嘅 Nico，咧就係呢一位 Nico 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喂，嗱，好多謝你邀請我哋嚟先啦！你睇我哋今日幾咁認真，揾咗班幾咁型嘅跑手嚟，見到就動係嘛？喂，嗱，問下先，你呢個10K 計時賽係聽講你係3屆？係冇錯。點解會搞呢一個比賽咧？其實係咁樣嘅，咁第一屆喺2022年啦，咁嗰年咧嘅10月度啦，咁就渣打馬拉松就取消咗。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啊，你諗住取代佢係嘛？唔係諗住取代佢，諗住有個替代方案，係啦。咁覺得大家都練習咗啦，冇理由突然間話取消，咁就個努力嘅發揮㗎。咁所以咧就召集咗幾個跑會一齊搞個聯會 TT 啦。你用10K 替代42K 啊？有10K 有半馬當年，原本諗住全馬嘅，但係咧就因為驚跑太耐啊，大家等太耐，咁所以就變咗10K 同半馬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就搞咗第一屆咯，嗰陣時就。第一屆個反應如何咧？都有百幾人參加嘅，因為嗰陣時係6個跑會啦，每個跑會大約20幾30人到，係啊，咁就百幾人參加，係啦。咁啊嗰陣時就要替代方案啦，咁跟住第二屆又點樣繼續搞落去？又要替代啲咩咧？係啦，咁到第二屆啦，咁就原本第一屆就喺11月嘅，咁到第二屆啊，嗰陣時比賽就開始多啦，咁大家都好忙於練習啦，或者要去比賽啦。咁就覺得11月就可能大家未必得閒參加，咁就變咗shift 咗去4月去搞呢件事咯。因為大家都覺得第一次都幾好玩喎，想玩第二次喎，好似個 party 咁，所以就搞第二屆啦。OK，咁今年第3屆，今年係咪更多人參加咧？今年第3屆啦，咁報名人數就有215人嘅。哦，一年比一年大喎。就會再多啲人係啦。咁今年咧就由6個跑會啦，就變咗9個跑會，咁就多啲人一齊玩，一齊參與。咁啊，點解揀跑馬地呢一度咧？係，咁因為跑馬地就一個圈有1.4公里啦，咁就會快啲可以完成10公里。咁如果譬如我跑運動場咧，就要跑25個圈，咁就有啲耐、有啲長、有啲悶。咁所以就揀跑馬地咯，同埋跑馬地影相好似靚啲。哦，都係嘅。咁啊嗱，其實除咗你呢個10K TT 賽啦，你會唔會有其他比賽咧？嚟緊暫時未諗住搞其他住。哦，係啊。咁啊，今年嗱，我見參賽隊伍都唔少喎，應該都好多猛人喎，係嘛？都有啲好勁嘅。咁上年計啦，咁10公里最快其實都去到35分幾，咁都 OK 嘅。嗱，大家聽到啦，35分幾。嗱，今日咧就我哋係作客嘅，人哋係主場，咁啊禮貌少少，就唔好快咁多。有一個叫咩藝根係嘛？大家叻過1、2個圈算啦，唔使太多嚇。OK 嚇。咁啊嗱，咁啊講住咁多先，一間比賽係點樣咧？再同大家報告一下。呢個就係人強馬壯嘅大埔民間，打個招呼啊！打個招呼。點啊？今日諗住戒得幾多件咁啊？全部戒晒！哇！怪咗Sir。今日有冇落場㗎？今日睇大家落場，你唔落場咩？我唔落場。唔係喎，你嚟早咩咁？我唔夠班啊！你唔夠班，咁嗰啲係咩嚟㗎？呢啲嚟等佢哋表演下，係嘛？我咧啦啦隊係嘛？啦啦隊跟住嚟玩定係嚟戒低幾多件㗎嘛？分溫咯。M 教堂啊，寶奇都係咁靚仔啊！喂，咁啊點啊？今日諗住咩心態咧？今日諗住食花生睇人哋表演嘅。唔係話呢啲勁人通常都係講呢啲嘢嘅。打下氣咯，有現場觀眾，亦都有落場觀眾。寶奇咧，寶奇今日咧都會落場嘅，但係我就係今年第2年玩
玩呢個活動啦。咁就而家都天雨路滑啦，咁啊，佢呢啲先係啱個時間喎，M 教育係咪先？啱啊，又濕濕地，係咯，有風嘅落雨濕，啱啊，即係早時間係嘛？係咯，一流啊！M 教今日你嗰邊派咗幾多同學出嚟應戰咧，20個鬆啲。哇！咁啊，保期嗰邊咧？大家都係你平時禮拜二嗰啲分都8、9幾200人，今日派得嗰10人唔係啩？係啊，唔可以派咁多人啊！好多嘢都係唔需要話同人哋比啊，同自己玩。咁大家自己覺得呢個比賽係開心嘅，即係見到咁多跑會，俾咁多人認識唔同嘅跑會啊！即係想參加咩跑會都得咯，就最緊要好玩咯。啱啊，好啊！你講呢啲就最啱聽啊！係啦，兩大跑會嘅教練喺度啊，快手跑會一大一小跑，小無差。點啊？今日派咗幾多人落場咁樣咧？25、26、20。係啊，你哋兩位好似都唔落場喎，係咪啊？唔俾啊！唔俾教練落場嘅咩？咁你哋嚟打氣咯喎！一定要啦，打氣必須啦。咁今日即係你落場啊！我唔落場，梗係精英盡出啦！今日盡晒啦，即係最 top 嗰25個出晒嚟㗎啦，係嘛？得咁多？唔係喎，你哋呢啲溫做 play 同埋 Hill 到 Hill 啲大跑會嚟㗎喎。唔係都係最主要都係今日嚟都係睇你跑。睇我跑，呢位師姐好爽妙喎，咦，幾揾做 play 嘅精英喎，係啊，點啊？咁住今日嘅目標完成時間係幾多咧50幾咯。？36咯。你跑完36啊？跑完再話你聽。你而家已經去到呢個地步㗎啦，低調啲，低調啲。10K 36分啊？係啊，低調啲啊。係咩？幾時練到咁犀利嘅？唔知咩？我哋睇下呢個 Y 撈軍集圍軍先，哇！睇下，仲有集圍軍即係集圍軍啦，有樣睇啊！有分男同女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有分。飲啤酒，飲啤酒。啊！呢個師姐由始至終都係掛住啤酒啊嚇，9點都未夠就成日為飲啤酒。跟班嘅大師姐，我真係今次嘅披薩嚟啊！哇，幾 fit 啲披薩！3蚊40，大約3蚊45，1K 啊，係啦，係變到40嘅定係變到40嘅？跟住之後咧到藍色仔係40分鐘。派晒呢班集團軍都記咗出嚟喎，俾你行先分。咩飛先啦？4分10啊！頂住！喂，鏡頭對住啊，俾啲氣。都係影師姐好睇啲，影啲師兄唔好睇嘅。啊，笑得幾靚！加油加油！哇，作為披薩唔同啲喎，好鬼輕鬆喎 ，keep 到個妝添喎嚇。你用邊隻mascara㗎？唔甩嘅。喂，有乜幫到你？哇，仲好鬼好興喎！係啊，咩披薩啊？呢個而家438啊！哇，仲可以嗌得咁大聲嘅大佬！咁啊，今年已經第3屆啊，咁啊應該都叫有經驗啊。咁so far搞到第3屆咧，你覺得搞一個咁樣嘅比賽最大嘅困難係咩咧？其實本身就冇乜困難嘅，咁但係如果要講困難嘅話，可能係唔同嘅溝通咯，係因為需要時間，即係煩啲咯，有聯絡呢個聯絡嗰個係嘛？係啦，係要溝通要聯絡就要啲時間咯。咁 so far OK 嘅 OK 㗎，咁我相信一定會有第4屆、第5屆㗎。希望啦。咁嗱，佢如果第4屆嘅話，即係你覺得點樣可以令件事更好玩同埋更多人參加咧？我就想再增加多啲跑會一齊玩嘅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大家再團結啲啦，多一個平台去大家交流啦，咁就會開心啲。實際啲啊，搞一壇咁嘅嘢成本貴唔貴咧？成本係有嘅，所以咧我哋都有收翻啲 runners 一啲費用嘅，咁就維持翻基本嘅開支咁啊。
哇！呢啲收工噶啦喎，揀唔咗。喂，點啊？ 39.59啊！哇！咩啊？耀武揚威啊！今日可以，真係啊，耀武揚威添啊！終於穿到40啦！咁大個仔，哇！咁啊可以學啦，係咪啊？好撚辛苦。陣間係咪請飲啤酒啊？係啊！請啤酒。好。點啊？覺得呢場10KTT如何咧？好撚辛苦。好啦，咁39分會輕鬆嘅。個氣氛幾好嘅，即係係嘛？成班都真係好搏命咁樣，係咁衝啦。係。即係見到前後咁樣夾住啲腳步聲咧，你又唔敢太慢啦，都係。即係有壓力係嘛？啲腳步聲。夠大壓力啦！咁多人喺度望住喎。即係揸少少流灘都俾人睇得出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好。所以照衝時間跑友，希望都可以被邀請參加呢個比賽。OK。師姐你好喎，冠軍喎，點啊？咩時間啊？咩時間？PB 到少少啦，佢就唔好快嘅，4127啦。4127即係其實唔係好快，即係可以再快啲嘅。可以再快啲嘅，我係第3次玩，要進步，係嘛？1年好過1年。我 PB 咗啊！個都 PB 嘅。係啊，有咩秘訣嘅咧？做 PB 嘅秘訣啊？係咯。天時地利人和。哦。天氣啦，人啦，後面啦。同埋本身自己勁啦，係咪？係啊。自己嘅努力要嘅。柴灣葉師傅，喂，今日點啊？時間咩時間？跑過咗龍啊！原來呢度係終點咧，我走去穿跑過咗啊！即係玩創晒應該51分應該分到嚟呢度。即係玩創咗個心啦，跑光都有嘅。好在係起咗跑之後咧，冇咁大雨咯。即係呢個天氣係適合跑步嘅。我見你好似好輕鬆喎。都輕鬆嘅，氣氛好啊，氣氛帶動你嘅人。即係可以再快啲啦。都係咁多，即係唔幾大。見到呢個咁靚嘅 Wisconsin 嘅師姐啊，喂點啊？今日成績滿唔滿意 OK 啊，係啊 ，PB 啊。PB 個都 PB 嘅，係咪今日天氣好咧？都係嘅，落雨好涼。呢個10KTT賽其實基本上係一大班人一齊喺度倉鼠跑啫，係嘛？係啊。你覺得即係最緊要係咩咧？氣氛咯。氣氛。係啊。因為有大家喺度嗌係嘛？係啊，同埋係咯，大家俾人叻下又叻翻人哋啦，係咪啊？叻唔到人哋，但係嬲嬲地會跑快啲咯。好 OK，好咁祝你再 PB 啦，下次。好啦，下次一齊玩。喂，點啊？今日時間如何？滿唔滿意？好滿意嘅。咩時間啊？4650，就唔係 PB，但係咧，超50喎。但係因為3馬之後冇跑過步，係。而家拍緊呢個籃球節目，日日都打籃球咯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囂張啲冇乜點練咗40幾分。有練籃球，所以都有幫助嘅。你好似有個旅遊節目都係跑步嘅喎。係啊，我哋嗰啲係超住跑。我超住跑嘅。今日就練到盡。因為今日咧落雨啦，天陰啦。咁我體感係好舒服嘅，咁同埋沿路好多 support 嘅人啦，唔同跑會啦，我哋自己大埔民間體會，好多跑友咧都係唔跑嚟 support 嚟打氣，咁嗰度係超緊要嘅，因為每個圈你就嚟頂唔順嘅時候咧，又會見到啲跑友，又會幫你講加油，爆就爆埋佢咯。又見到加油啦，點啊？今日滿唔滿意？好滿意。好滿意 ，PB 係咪啊？有 PB。咩時間講講得啊？4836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係咪天氣好？都係嘅，同埋氣氛啦，沿途多謝你哋加油。哦，你今日用咩策略咧？均速啊，定係留前帶後定係點樣嘅咧？做自己，唔好跟人哋跑。但係咧，百幾一齊跑難免會俾人影響嘅。都會嘅，但係真係要長期睇住隻錶。OK。即係知道自己快咗就可能收翻慢，係啦，即係同埋個心不同話俾你車係舒服，唔好覺得辛苦，一諗辛苦。即係你今日呢一個時間舒服嘅。OK。YLOne 集牌軍點啊？好唔好啊？好玩。有冇覺得被困落嚟嘅感覺啊？真係有啊！真係有，你講先啦。困咗咁早啊？係嘛？你講先啦，點啊？你冇 PB 喎好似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我都唔想 PB 嘅。哇！呢啲囂張到咁嘅地步。即係我今日可以瞓覺㗎嘛，我唔一定要 PB 㗎嘛。我留翻下次㗎嘛。你太囂啊！我唔想同你傾偈。東涌清水見點啊？好耐冇嚟跑馬地跑步。係咩？咁啊有咩感受咧？好玩。好問下呢個西環大北傑啦。哇地點啊？覺得今日好唔好玩？初都好頹㗎，咁嘅天氣。初都好頹。又凍，我凍過台北馬喎，幾好玩嘅，幾舒服嘅。係嘛？係幾有氣氛，幾多人。你入咗而家幾多個圈啊？哇！你咁樣講嘢，你諗啫。哇！冠軍人馬出現啊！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咩時間先？ 35分29。哇！35分29點樣做到嘅咧？
魏根，佢帶最快嗰個。究竟係你跟住佢定佢跟住你咧？跟住佢，跟住佢。嗱，呢一個即係我稱之為倉鼠跑啊。係。頭先即係開緊幾多分批咧？3分31秒左右。係輕鬆啊、辛苦啊，定係其實係仲有課嘅咧？都 full effort 嘅。即係10成功力。係10成。倉鼠跑其實都幾悶㗎。咁你個腦海裏邊其實諗緊咩嘅咧？其實因為本身長課都係喺開跑馬地度跑。我主場嚟嘅。但係所以就都知道邊啲位上落斜咁樣，所以都有預計到邊啲位加速減速。係咪你嘅 PB 啊？呢個時間都差唔多啊。或者仲可以快啲嘅。上次機場就係 PB。哦，厲害厲害！咁可以分享下一場10K 啲嘅 TT，其實係應該注重啲咩？即係頭先係均速啊、留前鬥後啊，定點嘅咧？應該係留咗少少咯，但係去到幾多 K 先發力咧？第8K 左右。第8K 先發力 ，OK， 留翻兩 K。再前面仲有一個人帶住先嘅，魏根啊嘛係咪？魏根再前面仲有一個哦，你唔好意思過魏根啫。男子少年組第2名 Jason Sir 啊。係 ，hello。喂，點啊？今日嘅時間滿唔滿意？今日都滿意嘅時間嘅，跑35分31秒。哇，好厲害啊！但係即係好明顯係未盡全力啦，係咪？仲有得去嘅。因為下個禮拜有另一場比賽，咁就想今日都跑順個感覺啦。咁我想問你啲咁勁嘅跑手，啲易啲跑手，係咪無論個氣氛如何，都係唔會被影響嘅咧？都會有影響㗎。係啊，啱啱今日我哋跑馬地，一開始開出去都俾人帶快咗嘅喎。係啦，即係氣氛又帶快咗啊！大家要爭即係攬蟹爬咁樣係嘛？係啊，都開緊3分20度嘅。哇，320咁啊！咁你今日自己用緊咩策略嘅咧？其實因為跑馬地都有啲上下坡啦，途中咧雖然我哋係跟做 pace 咁你係跟住佢嘅，我就冇跟住佢嘅，因為你隔過咗佢。就因為咧佢上下坡比較多啊，跑馬地咁就我喺下坡嘅時候就着加速跑啦，咁上坡嘅時候就跑慢少少個感覺。魏根都話有啲難跟嘅，因為佢走 steady pace。好多謝你嘅意見。喂，呢排攞完獎牌又走啦，喂，冇錢找數啊！趁嗰班友未，走！喂，你哋科目都龍找數啊！煩到你啊！有冇搞錯啊？益得廠都冇用，有冇搞錯啊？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喜歡呢條片。咁如果你啲 friend 唔中意咧，我冇啲咁嘅 friend 嘅喎。咁如果你啲 friend 唔中意咧，爆佢咯。咁如果唔中意咧，講乜嘢啊？ sorry。